喂，hello，上次見係幾日前，好似第一個禮拜啊，我唔記得咗。咁啊，大家有冇練嘢先？有冇拉筋啊、直拳啊、直腳啊、橫踢先？咁你要改變咧，都想有時有啲突發嘅危急嘢保護到自己咧，保護到屋企人咧，呢個係照練嘅。跟住練 OK 嘅，要用正確嘅方法，正確方法係 work 㗎啦。我練咁耐都冇事都 work 嘅，OK 嘅。即係唔好話咩保護自己咧，咁啊強身健體先啦。咁樣正確方法不斷做，唔好做啲唔做啲，講啲唔講啲，不斷做不斷做就會改變到嘅。時間性問題咯，可能你係一個月，可能係3個月，期間係好灰心嘅，你唔知個結果係點，覺得好似做咗冇用，亦都唔需要俾人睇到，你係做俾自己睇嘅，你要成為一個更好嘅自己。慢慢壞習慣就唔好做啦，飲酒咧死梗啦，亂性啦，唔好飲酒啦，係啊，唔好食宵夜啦，唔好飲凍嘢啦，對脾胃好啲啦。慢慢，總之不斷做，持續不斷咁做，就會變到改變到嘅，真係嘅，我相信係咁。好，咁啊，上次就前踢、側踢，咁而家咧都係整個拳先。呢個拳咧其實就最簡單直接又方便，係啦，腳都比較少嘅，拳係最直接㗎啦。好，上次咧就係直拳啊嘛，直拳啊嘛，直拳嚇，拳有冇翻去廁所先？拳，好，咁上下啦，咁而家拉筋先。頭先我就轉手上到嚟㗎啦，又唔記得攞鎖匙，再落翻嚟再整，再落埋啲衫都熱身完畢啦，我都嚇。好，下邊，哦，跟住呢度拉過嚟，咁叫我濕晒，掃下恤衫，睇下班結喺度，我係隻仔啊，生嚟隻仔好黐人嘅，越嚟越黐人，瞓覺飛去嗰度叫醒我，我成日一隻自己喺度爬下爬下咁，幾過癮。好，再爬啦，OK，嚟，跟住就呢度前尾，咁咪拉拉佢咯。我就 OK 嘅，所以我就唔拉咁耐啦。咁你熱身未夠嘅，可以咧再拉多啲嘅，係轉下少前臂啦，關節呢度，抗個胸，拉鬆佢，係，跟住呢度喎，跟住我長，哎呀，拉落嚟，想練又真係起心機練嘅，因為唔使錢要珍惜，唔係咩都唔成嘅。我揾人今晚揾人做磚，人哋做開嘅，真係得閒學下嘢咯，一個鐘又閒地7點半至8點半，你估幾多錢？覺得我都唔捨得，8嚿水啊，8嚿水一個鐘啊！而家呢度我當你半個鐘慳翻4嚿水啦，幾好啊！好轉腰，腰好緊要嘅，因為好多拳咧，其實咧都係轉動你嘅身軀而發力嘅，都係轉動你身體而發力。係啦，轉完腰啦，再呢個手臂啦，拉落去都係拉你個側腰。好，另一邊，哎呀，
好，向上，哎，好 perfect。跟住到循例個跨位啊，雖然係電拳啊今日，但係啲腳馬步都緊要㗎。拉出去，好 perfect。大家識做啦，啱啱做開都知道，都係做咗幾下。拉下佢咧，唔驚啊！哎哎，下邊，哎哎哎，哦 nice，跟住隻腳落去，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，轉，跟住唔使拉太多，因為今日唔係玩腳，轉下個腳踝啦，前啊後啊，好，跟住伸直咗落去，好，另一邊伸直落去，好 ，OK。我呢度伸直呢隻曲，都係拉呢個跨位嘅。OK，係咁啊，大概係咁啦，大概係咁。好，咁我哋正式開始。好啦，大家俾心機啦，開始啦。咁咧都係打翻個樁啦，分咗樁。呢個保護到呢度啦，呢個保護到呢度嘅，同埋呢個山頭啦、肋骨位啦，你睇到啊嘛。呢度又保護到肋骨位啊，啲最脆弱嘅肋骨位。因為踢腳咧可能斷咗就玩完。兩邊咧，腹肌呢度咧可以頂到下嘅，係啦。誒，好，今次咧簡單啲嘅，隻拳我哋勾過嚟，打佢個頭。勾拳好實用㗎，好多 angle。打頭啦，打個肋骨啦，係咪啊？通常咧肋骨位啦，咁再打下邊啦，肋骨打頭，打兩下得嘅。呢個咁樣向上，佢啱位咁樣抽翻上去都得嘅。三 angle 咯，三 angle，一晚做頭身向上下打頭。身上下打頭身，係嘛？咁另一邊一樣啦，頭身。嗱轉嗰陣時咧，伸直向前，跟住轉腰收翻埋嚟，呢邊好啲。伸直向前，係同步做嘅。伸隻一路轉一路咁樣收翻埋嚟，伸隻轉收翻埋嚟，伸隻轉收翻埋嚟，係啦。下邊有人收出嚟，有啲扭腰，有啲轉腰，極多有，佢想大啲咁樣，入埋籮柚，呢度又拱出去，轉埋推出去嚇，推出去，又推出去，一路轉緊嘅，一路轉。轉腰、轉腳，好熱啦，嚟開。好，咁就係繼續啦。頭啦，身啦，咩咧？頭啦，身啦，咩咧？試下啦喎，頭啦喎。而家空拳先打沙包咯。練多個姿勢先，係啦，
快嘅，咩？3，腰啦，掛上打個腰，肋骨。3，係。呢個就好少用嘅，呢個就 skip 咗佢先，兩下先。喺邊？腰，呢個你腰轉嘅。好。打個肋骨，即係唔係叫你打交，即係有時咧，啲環境係你有危險嘅，你唔保護自己，你係會死嘅。有危險真係，有啲人你講嘢佢唔會理你咁咪傻，咁就係保護自己咪用翻幾招咁樣咯。將佢打人真係冇可能啦，成日都唔好啦，自己保護自己嘅啫。唯有可以強身健體，呢啲動作咧，好多你做 gym 都練唔到嘅，啲爆炸力啊、身體協調啊，做 gym 點練啫？即係啞鈴你都係要做呢啲動作先練到。啞鈴嗰啲死㗎嘛，啲靈活啲咯。做咗心肺，幾好嘅。好，跟住啦，換翻個裝，腳都係咁企啊，前前後後好輕鬆，人要放鬆。做咩都要放鬆先做到，緊張咧就反效果，好多嘢都係，因為就係任何嘢都係緊張都係反效果。Baby 啊 ，so what？ 啲嘢係你，唔係你嘅，要嚟都冇用，係嘛？真係嘅，放鬆啲咯，啲嘢效果好啲，咬就轉腰。後起係嘛？慢慢做3下先，後起，中前，都3下係啦。咁啊打3下咯，向前打。記得帶埋，唔好意思啊，帶埋唔好意思啊。咁向前打3下咯喎。1、2、3、oh perfect。哦，change 啊，打先，放鬆。3，哦，得得，準備3，快啲，3，得，跟住呢個3下打深嘅，打深嘅，嚟擔腳先，擔腳，伸完，打開，跟住幻想，記得打呼氣，用出嚟，好樹就呼氣。中，正常呢邊，都係打啦，不要幻想。個頭啊合住，保護自己啊，咁樣啊，好似咁樣，拍氣咧，危險，合住，唔好俾人落單 ，OK。跟住放鬆，沉啲，只係人放鬆沉啲。OK， 咁樣勾拳啦。冇實用咧，咁咪有個邊錘咧，邊錘係咁樣嘅，放鬆喺度，跟住。手喺呢度，可以咁樣理解，咁樣做5下先，即係打呢個人嘅頭啦、身啦，係嘛？下陰啦，啊！但係咁啊，你 feel 到係冇力，又抄手嚟，咁點咧？出嗰陣時，趌起即係呢個下盤啊，一攞有趌起佢。放鬆，點解就大力好多啦？放鬆，用埋個 pat 力谷埋上去，係嘛？咁樣冇力噶嘛？咁樣冇意思啊！用手力啫嘛。咁啊，因為呼氣。
喺邊？得練下感覺先，就咁樣。係啦，加埋點咧？上埋籮柚係嘛？下邊咯，入埋籮柚喎。啱啊。不過就咁咧就冇乜意思啊。就咁樣冇乜意思㗎，係咪先？咁咧通常咧就咁樣咧，通常就咁樣用嘅，咁樣用呢個手背呢度打頭啊，打下身啊，都係一啲演賣法，都係轉移佢視線嘅啫，係咪？打下身啊，等佢擋咯，擋個身啊，擋個頭啊，跟住後邊嗰個先係重嘅。我係辛苦啦，打下頭，打下擋啦，之後咪打下肚咯，係咪？或者打佢身，呢個係打下頭咯。That's right， 係嘛？完全係啊，都係咁嘅，自己又可以練下呢個咯，向上，之後整完，再打埋頭。係重要嘅，你喺邊啊？揈出去，再打身咁咯。實際嗰陣時你自己即係有概朗先啦。實際咧都係要同人練習多啲先得嘅，有對手先得嘅，有打氣係唔得嘅。因為俾我概括你咯。我拉住。好，咁啊上勾拳，實用上勾拳啦，開步一嘢打下身啦，一嘢打下肚啦，都係打身，上勾拳，2、3、4，係啦，1、2、3、4，嗰邊。咁我係啦，呢度實用嘅招式，但係呢啲拳頭都係要練嘅。有咩現成練都唔使練咧。最後講攞一條手先，打下長啦，自己得閒打佢，攞2粒，打佢，慢慢印落嚟，練大少少。因為打人咧，自己都骨折嘅，係嘛 ？OK， 得閒練10下咯。呢度後邊有練，後邊呢3個骨有練。緊呼吸啊！即係做拳上壓都得。OK， 完呢邊啦，到左手啦，2粒先。你10下先咯。好，係咪？10下下邊3粒。好可能會呢度係痛嘅，正常。飲啖水先。3，哎呀！我都搞唔清，係真係咁熱啦，定係真係虛？好，醒神，繼續嚟，關乎你嘅危急時嘅性命啊，好緊要。好，咁你喺度爭頭咯喎，咁爭頭唔使練啦，爭頭通常我都硬㗎啦，你只係撲下個牆，都會有啲痛嘅，
但唔會好痛咯，係嘛？睇唔到，我係咁樣，你揗埋個牆，即係呢個位，呢個又痛嘅，好痛咧唔係，係 OK 嘅。好，爭頭，呢個啦，扭落嚟，叫 angle 嘅，轉腰啊，唔好扭親個膊頭啊，放鬆個頭，轉腰，係嘛？向上，通常都係咁嘅，轉腰，向上，向上，上，呢兩個咯咁，我覺得夠，我腰，膊頭唔好過度幅度大，容易受傷。都係好似有啲人衝埋嚟黐住你，即係攬住你嗰啲成啦，一爭頭撞佢咯，試下咯係咪啊？即係攬住你，唔喐到，咁你打唔到咯喎，咁我哋可能咁樣冇乜力啦。咁爭頭，中我個頭咯，係嘛？即係近身嗰陣時用嘅，咁得出去黐埋嚟㗎嘛，爭佢咯，係嘛？或者都係唔啱位嘅，咁點咧？就用腳啦，膝頭哥，你裝係咁嘅，攬埋嚟啊嘛，咁樣撞佢咯，呢招都要成日點撞佢，係嘛？後腳。後腳起撞佢又得，衝埋嚟，撞佢。呢邊又係轉裝又係撞佢，撞佢，又係撞佢。我睇燒呢下好勁㗎，踢佢咧，呢度咧你要收埋先，咁樣好啲。呢度收埋，用腹肌力量。咁樣嘅，係啦，一樣啦，咁啊得啦，我嚟練下先啦，練下咧，左腳先，係嘛？好，得啦，後腳咯，扭腰，係啦，快啲，係啦，呢個腹肌有啲收緊啱㗎，係嘛？哎呀，隻腰背有啲緊啦，自己繼續，隻腰太緊，好，另一邊就係右腳。好嘅，衝埋嚟，快啲嘅，好，後腳上衝埋嚟，呼氣啊，衝埋嚟，跳，就咁簡單。其實咧，喺呢個位，呢度啊，唔好攞錯啊，呢度都得，呢度都得，最低嘅啦，呢度。我呢度 PK 啦，呢度軟骨嚟㗎，腰唔係嚟㗎。我攞呢度踢下，呢度死緊㗎。呢個位頂晒攞突出嚟，到呢個位得呢個位㗎咋。攞錯咗就大鑊啦，講聲啊。好，今日練咁多先，夠啦。其實複雜好多，好嘥時間已經。今日做咗勾拳，左後勾拳，上勾拳。係嘛？爭衝佢，跟住膝頭哥，保護自己，係嘛？喺邊，保護自己，啱打佢個頭，係咪 OK 啊？唔係叫人打交，叫你保護自己啫。好 ，see you guys，多謝收睇，記得 subscribe， 撳嗰啲鈴鈴 share 出嚟啦，係啊。大家都新健睇啦 ，OK， 多謝晒，拜拜。